香港人過深圳食椰子雞就食得多啦，今次過到嚟廣州食椰子雞，睇下有咩唔同。餐廳嘅天花裝咗好多細細嘅燈仔，睇落滿天星星咁。我哋入到去嘅時間5點零鐘，但係已經坐咗好多人啦。3個人，我哋今次嗌咗1隻雞，好似有少少貪心。湯滾啦，加返啲馬蹄仔落去先，跟住擺晒成隻雞落去。服務員呢幫我哋冚好蓋，校好個時間，夠鐘佢就會過嚟開蓋㗎啦。呢一個係招牌竹笙椰子湯底，啲竹笙比竹料又大大件，大竹笙市面上都買得好貴㗎。先嚟一碗清甜椰子竹笙雞湯先，啲湯真係好甜，好好味。飲一飲調配好嘅醬汁，試一試嚿雞，又滑又嫩。椰子湯當然就好清甜啦，再整返件雞髀肉，呢件雞髀肉就好幼嫩，好滑。